OK，今日同大家講下 BB 6個月之後係咪一定要轉吸管飲奶呢？轉會點呢？會發生咩事呢？唔轉係唔會點嘅，亦都唔會發生咩事。咁睇返國際或者係中國以外嘅地區，係冇其他地區或者國家會咁鍾意將6個月後嘅 BB 飲嘅奶轉成吸管，佢哋係冇呢啲文化。咁呢個文化呢，係中國呢邊發揚光大啦，但係佢哋之所以會咁樣呢，其實就純粹係中國人覺得節儉為出發點。一個奶盅佢哋用完之後，可能覺得有啲嘥，想將佢可以延長嘅使用壽命，加個手柄，加個橡皮球，將個奶嘴變成吸管，可以繼續使用，變成水杯咁去做嘅啫。咁離開中國呢，其他地區呢係唔會有呢啲嘢，甚至呢，你可以睇翻 P 或者係 Hagen 呢，佢哋嘅官方資料呢，或者係佢哋出嗰啲咁嘅配件呢，佢哋都係寫到明係水杯配件。而中國文化之所以咁盛行呢，就係好多時啲人呢係知其然不知其所以然。你即使問醫生都好咧，醫生佢哋都會話6個月之後要轉吸管，轉吸管咧可能會有爆牙、斷牙或者係哨牙，咩咀嚼力唔好呢樣嗰樣。咁但係呢件事淨係存在於中國文化嘅，係啦，所以咧各位媽媽們咧唔需要太過焦慮嘅。不管佢係用吸管飲奶定係用奶嘴飲奶，其實冇所謂，只要佢含飲就得㗎啦。咁如果佢話我一定要轉吸管或者充力球或者手柄，對佢嚟講咧有咩好處咧？對佢嚟講咧好處或者影響咧並不大，影響最大或者最大受益者咧其實係媽咪本身，因為假如佢可以自己嚟，咁我就唔使下下抱住佢飲。假如佢可以自己坐喺度乖乖地飲，咁我就唔使下下又要抱又要湊又要呢樣嗰樣，比較攰啊！抱住佢飲奶攰啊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媽媽們唔使咁焦慮。另外咧，見到好多媽媽們咧，即係見到人哋 BB 啊，人哋嗰啲 BB 啊6個月已經識用吸管，6個月已經識得自己坐起身，6個月已經識得自己飲奶咁樣。其實唔識會點？其實唔識都冇乜嘢，因為今日唔識嘅，聽日識；聽日唔識嘅，下個星期或者下個月都會識，冇必要為咗呢啲嘢去焦慮啦。所以媽媽們可以放心少少，唔需要特登去為咗識與唔識而去焦慮。當然啦，市面上咧仲係會有好多叫做吸管奶樽。吸管奶盅呢件事本來就唔係一件好事，相反倒翻出嚟講咧，嗰啲咁嘅乳牙或者蛀牙嗰啲咧，其實你用吸管去飲奶咧，反而更加容易造成嗰啲口腔問題，